咁啊，睇 VIP 客戶過嚟參觀下生產線。嗱，我哋就先從儲水開始睇。呢度就我哋嗰個400立方嘅儲水箱，喺山上邊啲水先流嚟呢度先嘅。呢個係村裏邊嘅儲水箱，一閂一個水掣，村長應該5分鐘之後打電話過嚟嘅會。呢度我哋嘅儲存間、成品車間，出完之後就喺後邊嗰度裝，就喺度裝車嘅。呢度就我哋支裝水生產線，呢度只不過係黐嗰個包裝紙嘅啫。吹瓶喺後邊，呢度灌裝，呢度灌裝，後邊先係吹瓶。啊，呢個係吹瓶機。我哋380 ml 嘅支裝水都係自己吹瓶嘅。嗱，呢個係山泉水超濾系統，咁啊先從石英砂、活性炭過濾，再到5 ml 1 ml 同0.2微米嘅濾芯過濾，最後到臭氧同紫外線殺菌。我哋嘅桶裝水時產2000嘅生產線就喺度啦。呢個就係灌裝，呢個就係洗桶。我哋嘅空桶到咗廠之後咧，就由呢度開始，割表去紙、拔蓋、燈檢、外洗，一路過去。呢個外洗，喺度外包裝包膜，然後再到前邊疊板，疊完板之後咧，就到呢個中轉倉，咁啊最後咧就完成呢個整體操作啦。今期就咁樣，下期見。